四邊記819提97讓人講到，用嘛計那咧後生人嚟長大漢嘅品格、嘅人格啊，到嘅用品啊，那個聖經講啊，用嘛計嚟講，用呢個福音嚟講，用上帝嘅話語嚟講，用錯過呢個福音在聖經裏邊嚟勸大家後生人或者農族人嘅人格、嘅用品要正。要強，因為đó要真理現代自家，因為個世間你喺度呢，思想自家用自家當下嘅道理嚟行啊，用當下嘅知識嚟行啊，思想咪行錯，思想咪行落按唔好嘅路線，係講呢個聖經同自家啲人品嚟將自家嘅人格，用自家嘅用品要強，都係用呢個上帝嘅福音，用上帝嘅話語嚟將自家嘅品格用品，真要強，真要正，有啲自家係聽上帝嘅福音嚟行，聽呢個話語嚟行，越聽自家要正，要強，要人們嘅自家得到好嘅用品。阿門。